電影師2013 ICT Paper One A MC 第二個題，一題咧只有37% 考生答啱。咁呢題咧其實問咧 network switch 咧有咩功能，有咩 function？ 咁啊 switch 咧其實好多種嘅，咁譬如咧得幾個 port 嗰啲咧，即係屋企用啦 ，home use 咧，譬如就有即係一個細啲嘅 switch 咁樣啦。咁啊大啲嘅咧有好多個 port 嘅，24啊48個 port， 咁咧就學校啦 office 會用啲咁大隻嘅 switch。咁啊基本上咧呢啲 port 咧係一啲嘅 LAN 嘅 port 嚟嘅，即係啲 local area network 嘅 port 啦。咁啊插嗰啲咧即係 cat six 嘅 cable 啦，咁咧嗰個頭嘅名稱仲有名嘅，其實呢個係 RJ45 port 嚟嘅，咁有個名稱。咁就每條線咧，其實就擰一部電腦嘅 suppose 啊，可能係 notebook 啦，可能係 desktop 啦，或者一個 printer 啦，咁咧就係形成咧一個嘅 network 咁樣。好啦，我哋睇咧一二三四咧，邊個係個 network switch 嘅 function？ 一將啲電腦咧駁埋咧，去形成一個 local area network， 一個 LAN， 咁個好明顯係啦。透過啲 cable 啊，透過只 network switch 啊，將啲電腦啊 printer 咧駁埋一齊，就形成一個嘅 local area network。二個 switch 咧會控制咧嗰啲 network 嘅 traffic， 咁呢個當然都係。基本上只 switch 咧就可以話係個 network 嗰個嘅即係中心嚟嘅。啲 data 啲 packet 經過只 switch 咧喺電腦之間咧互相傳送，所以個 switch 咧都有個角色啦，好似個網絡交通嘅中心，一個指揮中心。又或者是一個樞紐的角色。三 join two networks， 即是將兩個不同的 network 連結在一起。那這個呢就並不是一個 switch 的角色或者功能來的。因為我們說呢就兩個 network 是說兩個不同的 network， 什麼叫不同呢？可能個類別不同，例如一個是 LAN， 一個是 WAN， 一個 local area network， 一個 wide area network。咁你就需要咧有啲嘢咧，將個 LAN 同個 WAN 咧駁埋一齊。咁但係通常呢啲咧就唔係用個 switch 去做嘅，我哋用個 router 去做。咁另一個咧，兩個唔同 network 嘅定義咧係大家係用唔同嘅 subnet 或者 subnet mask。例如大家都係咧 local area network 嚟嘅，不過咧係屬於個 LAN 裏邊咧唔同嘅 segment。咁呢啲咧我哋通常都會用咧 router 啦或者 bridge 咧嚟將佢哋駁埋一齊。咁咧就係唔係用 network switch 嘅。最後第四 connects LAN to internet。咁基本上咧 ，internet 就係屬於 wide area network。咁呢兩種 network 係唔同噶嘛 ，LAN 同 WAN 嘅 technology 係不同嘅。咁咧，你要將佢駁埋咧，就唔係用 switch 嘅，用翻上面嗰個啦。我哋用 router 嘅，所以四咧都係唔啱。或者另外仲有情況就係 internet 嗰邊咧用光纖嘅，用 fiber optics 嘅。咁而 LAN 嗰邊咧用翻嗰啲即係 cat six cable， 咁啊大家係唔同嘅 nature 嚟噶嘛，誒啲色度係唔同嘅，咁呢啲情況咧就需要用一個 modem 啦，即係 modem 咧 stand for moderator 同埋 demoderator， 同樣咧都唔係用 network switch 咧將兩者駁埋，所以最後答案咧 one and two only A for apple。